Hello，大家好，我係叫上人嘅天陽。冇錯啦，就講翻波啦。當然隨住呢一個雙紅會啊，曼聯呢似乎呢個第三嘅席位呢就穩陣好多啦。好似仲有呢個數字上可能，但係已經開始講到呢，就係嚟緊曼聯下季啊，到底係會係邊一位領隊去執教呢？隨住最近啦，有啲名宿啊，又開始有啲意見啊提咗出嚟啦。呢一個話題啊，又再一次引起一啲討論啦。當然都即刻出條片，可能又講一講啦。如果有人睇翻前面片，都知道我都幾留意曼聯嘅，因為身邊都比較多曼聯 fans 嘅朋友啦。睇翻積分榜啦，曼聯而家呢就35場，64分，後面利物浦呢就領先住6分嘅。但係因為仲有3場啦，數字上當然係有可能會被追過啦，但係歐聯席位就已經穩陣㗎啦，因為排第6位嘅班尼茅夫只有52分啫，數字上都冇可能㗎啦。即係起碼曼聯呢就唔會跌出呢一個前5嘅位置啊，係啦。去到呢個時間呢，其實曼聯叫做即係終於入翻歐聯啦，就係佢當中前1、2季有一啲浮沉嘅表現呢，就似乎可以步入翻呢一個嘅正軌啦，叫做但係呢個時間呢，呢個形勢上呢，又要講一講到底卡域克有冇呢個機會繼續教呢？自從卡域克嚟咗曼聯教之後呢，都好多嘅評價都係話佢係撥亂反正嘅，因為之前阿莫林喺度嘅時候，其實整體曼聯嘅表現呢，其實係唔差嘅，只不過係可能有一啲場外嘅因素啊，領隊嘅問題啦，包括當然啦，就係最尾領隊同呢個管理層之間嘅一啲嘅矛盾啊，一啲場外嘅嘢影響咗。印象中好似有一啲新球員，例如安保姆嗰啲呢，其實就對於阿莫林嗰個評價就唔係太差嘅，即係佢唔算話去到後期一啲可能話更衣室失控啊咁嘅情況啊，即係當然啦，就佢唔係控制得咁好，因為可能好多佢想要嘅球員，例如馬天尼斯啦。同埋屈堅斯啊呢一啲呢，最後都冇嚟到嘅，係啦，就變咗係一啲唔同嘅球員，佢自己當然有一啲嘢不滿啦，但係影響到佢一啲可能執教上嘅一啲嘅表現，但係其實整體啦，曼聯其實就唔算太差嘅，不過確實就比起而家嗰個形勢呢，而家係好明顯係穩定咗好多啦，而且似乎卡維克教，因為佢唔由執教去到季尾嘅呢段時間，其實都唔算短嘅。即係你話我可能得翻幾場打啲士氣波捱到過去嘅，但係佢都教咗都真係唔短嘅時間。而呢段時間唔可以單單係話士氣波就可以解釋得到，佢似乎係有一啲戰術嘅調動啦，或者一啲修正啦，其實就係即係雖然我覺得整體嘅有一啲嘅基礎係阿莫林時代已經留落嚟嘅，但係佢係有一定嘅戰術去調整啦。唔係話單單純係即係成語所謂嘅蕭規曹隨啊，就係跟翻上一代跟咧。當然首先呢個好最明顯嘅就係由3後衞一啲比較不穩嘅表現改翻做偏4後衞啦，係啦，就冇一個咁唔穩定嘅情況發生啊！仲有一啲就係例如多古啦，多古食住個狀態，雖然佢唔係左翼位啦，但係佢拉推前咗嘅表現呢，即係好放膽揾佢打左翼，而唔係經常出古恩下啦。即係曾經雖然都傷過，但係就呢一樣嘢都，我覺得佢係敢於用人，同埋一啲調整空間呢係有做功課，有去處理到嘅，係啦。埃文斯都係一個新嘅球員啦，而且都冇咩其他更加適合嘅門將啦。但係佢都係即係佢嘅風格都係一啲有評價係處理波啊，或者壓迫下出波其實係 OK 嘅。即係你留意翻，其實雙紅會雖然佢
嗰球失球就即係一定關佢事啦。但係除咗呢個之外咧，其實佢冇咩太多係犯錯嘅。呢段期間好多時需要考驗到佢嘅地方咧，其實佢嘅表現確實係唔錯嘅。喺門前嘅表現係即係算係穩定，同埋後場唔會整體係交到一個相對穩陣啲嘅方式，而唔會話簡單就好似 Onana 咁樣啦。你唔會話驚到話有個炸彈喺後面。係啦，呢個確實係有一定嘅穩定咗好多。咁我覺得後場嘅體系都會有一啲嘅配合啦。咁卡域克就冇用到呢個阿摩林時代比較多上陣機會嘅希雲斯啦，即係阿天堂仔啦。係啦，咁我覺得又無可厚非嘅，始終係一個靚仔。雖然佢有一定嘅表現，但係你話要卡域克作為一個救火領隊啦，算係會唔會咁搏去用埋個靚仔咧？咁我覺得又唔怪得佢，係啦。但係其他嘅可能進攻線路股啦，呢一啲佢都放膽用啦，係啦。咁同埋阿馬特啦，阿馬特其實我雖然有一定嘅低潮期啦，已經遇到，但係就我覺得佢整體嘅表現算係都有啲火，唔錯，已經唔錯噶啦，係啦。即係你諗下以前阿馬特嗰個喺曼聯嘅嗰個水平啊評價都唔係特別高嘅，咁啊喺阿摩林用完之後，佢翻到嚟都盡量揾咗個方法用佢啦。不過安保姆始終狀態比較火熱啦，同埋都佢一啲調整就係有一個去打前鋒啦，係啦，佢會打下前鋒啦，因為謝斯高始終俾人個信心唔夠，咁但係安保姆其實都係右翼為主啦，曾經咁都多一啲嘅調動係按住個球員特點，我覺得係真係有一啲戰術調動，而唔係單純士氣波就解釋到嘅。因為諗翻以前加維克教米道士堡咧，就其實佢較慢，即係整體都係偏慢嘅，我記得。咁亦都係一啲比較悶嘅波啦，同埋即係我唔肯定係咪人腳有問題啦。佢搞咗好短時間就都俾人炒咗嘅，我記得。跟住都沉咗好段時間，冇乜點，即係又冇教波啊咁樣。咁啊，但係好快，我覺得呢一度佢今次一教曼聯呢，即係首先佢係一個名宿處理更衣室嘅問題，其實就已經處理得好好啦。而且佢有一定，而且佢咁樣嘅表現，其實好明顯就係佢係有一定嘅戰術意識喺度，而唔係話單單純純啊，好似其他名宿咁樣搞波又輸到飛起啊咁樣。咁係邊個呢？咁啊當然會講到啦，就係一個嗱，曾經有評價卡域克搞得唔好嘅圖中左邊呢一位。咁呢一個呢，我喺呢個曼徹斯特晚報見到嘅。咁鏡報都有報道啦，就係喺我唔知係一啲節目定係咩啦。咁係加利仔堅尼史高斯，好似仲有伊恩胡禮嘅，就討論曼聯下一任嘅領隊。咁啊，加利仔同史高斯咧，先後喺5月頭咧，就係應該係將會嘅前後咁樣啦。咁啊，史高斯就有講到咧，即係卡維克就即係同其實加利仔講嘅都一樣啦，就係話加維克應該就唔係曼聯要嘅領隊啦，係啦，佢教得好好。但係教得好咧，都唔得。你諗下喎，卡維克贏嘅唔係啲下游球隊或者好彩贏嗰啲嘅喎，其實都係一啲好緊要嘅波，例如爭緊冠嘅阿仙奴佢贏咗啦，同你係一個宿敵雙紅會嘅利物浦佢又贏咗啦。即係你話我冇運氣成分啊嘛，好波不如好運，點都波係圓噶嘛，咁點都有啲運氣嘅嘢嘅，但係當中唔單純運氣就唔會夠做咯，同埋有一啲實力唔錯排前列嘅球隊，車路士、維拉呢一啲，其實曼聯踢出嚟嘅表現呢，係真係唔係話好彩同士氣波就解釋得到嘅，係真就要前面嗰講咁，但係似乎阿加利仔就唔同意，佢覺得。佢提出嘅兩樣嘢嘅，第一佢覺得曼聯下年係可以爭冠軍嘅，因為其他隊都渣，
係啦，咁阿仙奴就即係當然受抨擊嘅都多啦，即係 even 佢今年贏冠軍，我相信都係一個好有爭議性嘅冠軍㗎啦，因為其實佢嘅優勢就應該會更加有優勢嚟攞冠軍嘅，而阿仙奴踢出嚟嗰個表現可以睇翻我前一條片嘅，即係啦，咁大體上我覺得情況都係差唔多，咁曼城就都有啲不穩啦，有啲下滑期啦，但係你下季係咪下滑期啊？真係唔知啦。咁利物浦又係啦，同埋車路士就更加啦。但係其實我覺得維拉甚至後面嘅一啲白禮頓啊、班尼茅夫啊，其實呢一啲本來英超嘅中上游嘅球隊，甚至中游球隊啊，係踢出嚟嗰個表現已經唔算得係弱隊噶啦。起碼你要穩陣贏冠軍係冇乜可能。係有啲難嘅，除非你前幾年曼城贏冠軍嗰段時間咁有統治力嗰個表現，但係而家係真係好難踢得出嚟。你莫講話你踢唔踢到出嚟，你有冇呢個表現？你有呢個表現，而家嘅英超都係會好吃力嘅踢得。但係佢覺得你下年就得噶啦，下年就爭到冠軍啦。同埋卡維克呢，太新啦，靠個米路士堡。雖然而家教得好，但係淨係教米路士堡啫。咁而家又贏唔到冠軍，咁唔係冠軍級嘅領隊啦。我哋要一個贏到冠軍嘅，係啦。咁佢個訪問入面咧，佢有個記者寫，佢係重複提到拿高士文，係啦。咁拿高士文有冇贏過冠？係咪係咁贏冠軍嘅嗰啲咧？我印象中就好似唔係嘅，但係佢就好中意拿高士文。佢係重複提到呢一位德國嘅領隊嘅，係啦，所以咧就咁樣，曼聯先至係一個成功嘅，應該要咁樣做。咁史高斯都係提出啲類似嘅言論嘅，係啦。不過史高斯就冇講到係咩冠軍級領隊，佢就係話卡維克唔得啫。咁我覺得咧，首先。我都覺得我唔係話卡維克教就一定最好，我都唔肯定卡維克教嘅話係咪一件好事。咁我後面會再講，但係我首先覺得呢兩件事呢，就戇鳩嘅。首先下季要爭冠軍就冇乜可能。你話下季要攞冠軍嘅球隊，我覺得冇一邊隊係可以好肯定同你講，我下年可以爭冠軍，我會有機會贏嘅。英超而家真係冇乜邊隊可以做得到呢一樣嘢，即係除非你好盲目地支持你隊波，覺得我隊波就係最勁嘅。咁我覺得呢個冇乜問題，你始終你爭呢隊波，你對佢有信心係冇問題嘅。但係客觀嚟講分析就冇乜可能咯。你莫講話，我講曼聯，你要下季就贏冠軍。你有好多樣嘢要做，首先你個陣容有一定嘅成熟度。你唔係講緊話有機會爭冠，你係講緊會爭到冠軍。佢係講你陣容嘅成熟度就唔係話有好多好波嘅人，我覺得 OK 踢出嚟又配合，哇好表現好啊，咁就得噶咯。你個陣容嘅深度輪換夠唔夠啦？後備會唔會有一定嘅表現啦？係咪有一套可行而有效？可以推落去嘅，可以一路去到季尾都搞得掂，一定會攞到成績。一個統治級控場好好嘅表現，咁成熟嗰個陣容係冇可能。同埋你諗下，下季卡斯米魯會離隊，然後你已經冇咗一個防中，你首先你要買一個新嘅中場啦，一個偏防守型嘅中場，而家陣中係一個冇嘅。亦都冇一個比較合適嘅人選。第二就係你中堅嘅組合，其實曼聯而家一個可靠、可信嘅中堅組合係冇嘅。你話正選主力可以打中堅冇問題嘅，你會揾邊兩個？麥加亞老啦，30幾嚇。阿希雲斯好波，但係佢又咁後生。阿 Euro 表現就個個都冇乜信心噶啦，唯一就係馬天尼斯咯。但係馬天尼斯首先身高唔夠，第二佢雖然好有拼勁，但係佢嘅拼勁咧
一嚟好容易攞牌，二嚟佢好容易受傷，而且呢一樣嘢俾唔到人一個後防大將好穩定嘅感覺。你個拍檔要啦，但係佢有冇呢個拍檔就冇啦，所以又老啦。你又要左閘用唔用道古呢？但係道古似乎進攻才能好強喎，咁你揾邊個補佢位呢？你打三中堅就 OK 嘅，有多個左閘，唔係左中堅或者防中可以補翻去身後空位。咁但係如果你打四後位，又唔係咁講噶咯喎。咁達洛特，我當佢而家嘅表現 keep 得耐先啦，唔諗咁多啦。咁你防中堅，你成個後場體系又要揾過咯喎。咁前鋒呢？前鋒到底你嘅配合如何呢？海龍留唔留翻嚟用呢？你基本上你成個陣容仲有一啲位要補強去修正，而且我當你下年無論你揾卡域哈教，定係揾個新嘅領隊啦，揾到冠軍級嘅領隊嚟啦，咁佢係咪要賣人啊？係咪要執整個陣容呢？咁要用佢啲人係咪又要標一翻隊波個體系出嚟呢？我就算卡域克用翻而家呢一套啊，佢補完即係買一啲新人翻嚟，啲新人都要融入隊球隊啦。你要搏一鋪就係嗰啲人融入得快，但係融入得快要啲人，其他人全部球隊都係表現得差喎，繼續你先可以好快地有所表現，然後仲要贏到其他人，太多嘅因素啦。好啦，到佢要冠軍級嘅領隊啦，我哋又講下冠軍級嘅領隊。嗱，佢前後呢，你無啦啦，首先邊度嚟一個冠軍級嘅領隊呢？係咪有冠軍級嘅領隊買人嚟就叫得呢？呢啲我覺得佢嘅睇法呢，就好似啲人打機咁樣。我揾個勁，而家我哋贏咗第3啦，揾個勁嘅領隊啊，我唔知佢會唔會覺得自己個水平都係高咁樣啦。咁如果係嘅話，佢講冠軍級領隊就有啲捱噶啦，係啦。咁跟住買啲勁人咁啊，下季我哋就爭冠軍噶啦，好兒戲啊！即係唔似得係一個喂大佬，我雖然我當你教波屎，你睇嘢個眼光唔係啊嘛，你曾幾何時都有球壇嘅名宿，你曾經係球星級噶喎，你要贏冠軍噶喎，你唔知一隊波贏冠軍點樣 run 嘅咩？大佬真係你唔使買人啦，你買完人擺落去買個球星，買2-3個球星嚇，咁啊贏冠軍啦。咁當初有伊巴有保巴咁啊贏咗冠軍啦。點解摩連奴教都淨係攞第2咧？已經係個最大嘅成就咯喎。咁啊已經成堆球星堆晒喺度，咁咪贏咯。但係唔係啊嘛，大佬。你你陣容又要磨合，領隊又要諗，你要決定個踢法又唔同喎。下年爭冠軍係咪真係咁易呢？呢個我覺得即係諗得太簡單啦。你現有嘅陣容就有啲咩人要清理呢？呢個又另一個問題喎。咁我講下，如果真係有呢個世界級冠軍或者冠軍級嘅，所以佢話要佢嗰個字眼係咩？一個 proven winner。嗱，而家傳得最多嘅咧就係呢個拿高士文啦，同埋呢個伊拉奧拿。咁拿高士文就係佢爭啲講踢法似喎，即係佢嘅戰術風格啦，就同我本人中意嘅風格類似啦，係啦，即係佢都會控球嘅，但係嗰個叫所謂縱向嘅嗰個，即係運用球場推進嘅嗰個速度會快啲啦。咁同埋會有逼搶啦，係啦，佢有一定嘅戰術風格喺度啦。咁都似曼聯啲人中意嘅波嘅，即係有傳控，但係又打快波嘅。咁其實係適合嘅。但係佢份約好似去到28，係咪28年呢？總之就冇咁快嘅。但係你而家先傾呢就好難嘅。咁另一即係我當你要名帥，安察洛提夠名帥啦，佢個戰術嗰個包容性好高啦，即係佢好容易將現有陣容嘅球員所有嘅實力係發揮到出嚟嘅。
然後可以配一套啱當下球員嘅戰術啦，然後真係攞到冠軍嘅，咁佢已經做好多次呢一個能力啦，包括係車路士啊、皇馬、以前 AC 米蘭啊都做到嘅。但係呢類型嘅領隊最大問題就係世界盃，咁到底你呢個又係一個問題。你知伊拉奧拿又係伊拉奧拿就偏西班牙風格啦，即係又係有啲即係佢都會有一啲嘅逼搶啦，同埋玩啲技術型嘅，咁都啱用嘅，同埋佢都係發揮到一啲球員會揾到一套戰術配合翻佢自己嗰個風格出嚟，去運用翻呢啲球員啦，同埋嗰個關係都唔錯嘅，即係一般嚟茅夫咁為買咁多人都踢出嚟個表現其實都唔差嘅，佢用爭緊歐霸位啦，我已經都講到佢排第6，算係一個幾好嘅領隊。但係佢嘅話我就唔覺得佢好過卡維克幾多咯，同埋卡維克有一定嘅優勢嘅，後面再講啦。咁同埋又講翻喂，咁世界盃你首先佢哋嚟到已經係世界盃後7月嘅咯，唔使買人啦。你買人唔係臨轉會窗前買啊嘛，真係打 FIFA 咩？打線邊年你都買到，即刻到添個球員，唔使時間飛入去，直接閃一聲就到球隊噶啦。打機唔係打機就話啫，同埋你又要磨合，又要買人，又要講數，又曼聯已經唔係啲瘋狂使錢嗰啲，即係亦都做唔到啦。係啦，你亂咁揈錢買翻嚟唔啱對版，咁啊1月1、2月又炒領隊又換人咁樣，咁你踢唔3-5埋2場又話唔得，又換人啊！咁而家都唔會咁高成本去買人，咁唔買人又遲傾，咁唔使玩噶咯喎，佢唔會有時間標到你戰術噶喎。你話下季爭冠啊嘛，咁我當你唔下季爭冠啊。你再下季先爭啊！你都要買人㗎，你呢段時間咁短時間嘅磨合，佢都未了解好啲球員，嗱嗱聲又開季啦，又好有壓力啦，又要爭冠軍啦，佢冇時間去標 up 自己套戰術，去等啲球員了解，其實都係冇意思嘅，標 up 唔到嘅。咁啊講下，咁如果假設唔係啦，咁換卡維克，咁卡維克有啲咩優勢嘅地方咧？咁好啦，卡維克而家咧就係一個相對比較穩陣嘅選擇啦。即係你話佢係咪最好，係咪一定得就咁啊？唔係嘅，佢有個弱點就係確實經驗真係唔係好夠，但係佢真係偏穩陣，同埋佢更衣室係control到啲球員嘅。你見到大家氣氛係好好嘅，出場嘅時候大家拍下膊頭啊，鼓勵下大家啊，咁佢都會攬下啲球員啊，即係明顯係 friend 嘅。係呢個更衣室佢control得好嘅，同埋佢即係開頭我已經講咗啦，佢係有一定嘅戰術能力啦，同埋佢都敢用人嘅。你諗下其實即係雙紅會嗰度咁樣啦，佢阿馬特犯錯佢又冇話佢啦，即係佢唔會話即係首先表現支持先啦，即係佢已經係好明顯係冇乜信心，好煩躁，即係好抌春噶啦。係啦，咁但係表現唔好嘅時候，佢會話嘅，即係以佢呢個身份，佢話就梗係講得服啦，因為佢已經搞得唔錯，而且更衣室佢有，即係佢control到，更衣室有話事權啊，即係你更衣室控制唔到咧，呢個領隊就唔使教啊。咁佢首先仲要表現得好啦嘛，喺呢一方面佢係公認，即係已經有一啲嘅聲音係講到係真係 OK 嘅，同埋我相信佢戰術上係有了解球員特點去配合做出嚟啦，甚至係我覺得佢嗰個靈活性好，佢初頭打快波傳控啦，咁去到雙紅會咧，直頭係打防反添，咁我覺得防反可能有啲人嘈啦，就話唔得啊，曼聯佢打傳控，但係我覺得佢某啲位會打傳控嘅，只不過係。而家好多球隊，尤其是英超，我都講到係啲你以為啲中游球隊咧，其實都好勁噶啦。但係佢哋會壓上嘅時候，就係要打防反嘅時候，你唔可以追控球率嘅，追控球率可能會輸點啊。
係啦，佢前幾場有啲波係控球率高啲啊，咪就係輸嗰幾場。但係上場係得30幾嘅咋對利物浦，但係有得贏嘅。係啦，強隊話你就要一定要打到防反咯，同埋防反真係比較直接嘅波咧，係會對強隊女咧係永遠都係比較有效啲嘅。係啦，但係你貫唔貫徹到你防完要反咯，都有一句係啊，但係佢有嘅，同埋戰術即係首先戰術彈性高，同埋佢作為一個名宿，對喺曼聯嘅嗰個地位係即係你唔似其他啲名宿咁啊，贏波又要踩兩腳，輸波又要再踩兩腳，又要笑你，呢啲就冇意思嘅。但係佢始終比較低調啲個方式，就發揮自己名宿嘅嗰個影響力，對於曼聯控制嗰個士氣啊、心態啊，會係好好多咯。咁當然都希望佢可能戰術上會再有一啲嘅發揮啦。咁但係我覺得係有呢個潛力同有呢個空間喺度咯。咁但係又要講下佢有一啲唔係咁有用嘅、唔係咁好嘅位啦。咁確實係有嘅。除咗經驗之外，佢真係因為之前都係教米路師傅啫嘛，同埋而家係冇考驗到佢一個多線作戰嘅嗰個能力喺度嘅。佢即係做唔做到啦？嗰個最重要係輪換啦，係啦，佢輪換得好唔好，控唔控制到多線作戰，而唔會影響到球隊嘅表現嘅？呢個係未知嘅，因為佢仲未表現到呢一樣嘢啦。同埋佢買人嘅眼光係如何啦？呢個都係未知之數嚟嘅，因為佢仲未經歷過轉會窗，咁到底佢買人都 OK 啊？買啲人係咪啱自己用啊？睇唔睇得準啊？點樣係同埋點樣喺呢一個管理層容許或者會幫佢買到嘅人，同埋佢自己要嘅人中間攞個平衡呢？係啦，即係你好似又話陣間又話買個屈堅斯，最後俾個石屎高你，咁你或者你俾會唔會有一啲後備人選，或者萬一買唔啱，你用唔用到呢？呢個都考領隊功力嘅，即係我哋打機就可能容易啲啫，差唔多類型。你只要你控制個 controller 個手柄，你控制得好啊，你技術夠啊，你好多時都叫救得到隊波啦。但係現實就唔係咁容易啊，同埋點樣去處理一啲現有人腳嘅問題呢？你諗下新組拉斯福特啊，甚至係海容呢一啲，你用唔用呢？點用呢？唔用你清唔清得走呢？今季清嘅嗰啲人係阿摩廉時代已經清咗噶啦，咁就呢樣嘢就唔好關佢事嘅。但係佢要嘅時候會唔會可以好強硬同管理層一齊夾到嘅方式，即刻處理咗嗰啲人？你騰翻個名額又好，騰翻個薪酬空間出嚟又好，攞翻啲轉會費都好啦。呢一樣嘢係即係叫未知之數，即係唔係話佢一定處理得唔好啊？但係你會唔會有一個信任度俾佢試呢？係啦，即係一個容錯嘅空間啦。你係咪真係有呢個一個 buffer 位係去叫搏一搏，係佢搞得掂呢？我當呢個係下季爭冠就冇可能噶啦，但係如果你冇呢個位，你下季係你要去翻 keep 住去翻呢一個前列呢，都係難嘅。你唔好話爭冠軍咁 high 啦，係啦，呢一樣嘢就要真係睇下卡維克係咪真係做到咯。咁我個人覺得卡維克就係相對比較穩陣嘅人選啦。但係你話哇，真係要揾一個最好嘅選擇，又有啲難講嘅。但係你話下季爭冠就絕對冇可能咯。即係我建議就係呢啲嘅名宿少講一啲冇用嘅説話啦，係啦。因為呢一樣嘢真係會好影響你對波嗰個士氣。你自己都係一隊球隊嘅名宿，你都有份嘅。即係我唔知佢真係出於妒忌定咩啦，但係就呢樣嘢對球隊真係冇好處咯。下季要 keep 住繼續上升，去穩步入翻呢一個爭冠分子，先
或者係 keep 住喺一個歐聯資格啦，呢個會係曼聯最實際嘅方向。而到底呢個領隊會係邊一個比較合適咧？暫時卡維克會係最穩陣嘅人選啦。而家雙紅會都贏埋啦，佢個呼聲係更加高嘅，亦都有傳話開始佢有啲嘅助教啦，係啦，幫佢物色緊一個助教，說服緊會唔會嚟啦。咁我覺得可能一個息路係 confirm 卡維克會有份啦，即係起碼個機會高好多先啦。如果唔係嘅，真係冇一個合適嘅領隊去喺呢個時間嚟到咯。呢度諗下，到底係想真係快速增位？你快極都係2季㗎啦，唔會下一季嘅，除非真係咁好彩地，所有人全部炒車咯，然後得你唔炒咯。有冇咁熱？會唔會真係剛剛遇着啱啱咧？就真係大家諗下啦，大家覺得有咩睇法就留個言啦，係啦。OK 嘅可以俾個 like， 同埋最好 share 我啲片啦，係啦，同埋訂閱埋我 channel 啦。咁啊，今集講住咁多先咯，大家留個意見，你係點睇咧？你撐唔撐加利仔咧？咁啊，大家可以俾個意見啦。今日講住咁多先。